多謝各位嚟到奧運大樓參加今日嘅武術現將會。首先，我哋以熱烈嘅掌聲歡迎我哋今晚嘅嘉賓歐國成師傅。歐國成師傅係鐵虎門義父賢長三傳人，為歐雄標先師三兒子。17歲被父親掛牌教授鐵虎門，6歲隨父習武至今，現為香港鐵虎門國術總會榮譽監督、香港國藝武術研進會創會會長，同埋鐵虎門歐氏龍獅武藝培訓基地嘅香港區總監。好啦，唔阻大家咁多時間，喺講座開始之前，我哋有請中國香港武術聯會副會長車建初先生為我哋致歡迎詞。有請車會長。首先歡迎大家嚟睇我哋今晚呢個演唱會。我好開心睇到歐師傅上嚟同我哋講鐵虎門。我都由細聽到大㗎啦，不過未見識過，所以希望今日就可以歐師傅幫我哋解釋下嚇。我都睇到啲資料，鐵虎門原來都有短勁嘅。咁希望師傅可以幫我哋解釋下你哋啲短勁係點樣發明嘅，同我哋做啲示範。好，我唔阻大家，我交俾歐師傅。大家睇完有咩問題就舉手問啦。好 ，OK。我想問，如果唔用咪錄唔錄到？都 OK 嘅，可以嘅，可以嘅。因為我哋啲粗人啊。可唔可以揾個兄弟同我派啲單張俾啲嘉賓觀眾先？好，多謝晒咁多位今日嚟啦，亦都多謝香港武術聯會邀請嘅。其實喺10幾年前咧，我都嚟講過我哋聯派嘅元流拳術嘅。但係咧因為今次再嚟參加嘅時候咧，我亦都想咧就將個模式轉變下啦。今日咧我預備咗嘅嘢咧，就希望將我哋嘅門派嘅拳術同埋兵器嘅運用方法去講解俾大家聽，演示俾大家聽。如果剛才車會長咧都要求講話，我哋會有個短勁。其實我哋門派咧講呢個短勁咧，就其實講緊係一個暗勁嘅方式嚟嘅。暗勁係內勁發出嚟嘅。或者如果車會長要求嘅，我就先示範呢樣嘢先啦。之後再用跟翻我本身預備咗俾大家嘅程序啦。就都係揾我呢個由中學跟我而家佢有冇50歲？4萬幾啦，幾萬啲冇怕走。其實咧講緊嗰個短勁就類似詠春嘅寸勁啦，亦都喺洪家裏邊咧，因為其實我哋係洪拳嘅分支嚟嘅。喺洪家裏邊嘅，我哋有一個叫做暗內勁嘅。暗內勁本身嚟講咧，其實咧我哋係喺我哋個攻擊點裏邊嚟講咧，我哋係用一個大概唔超過5寸嘅位置去發一個勁出嚟。但係呢個發勁咧，有樣嘢咧，我就想講咧，就係要我哋嘅演繹咧，就係話我哋係唔會係班緊用住我哋嘅勁力嚟到呢度去打嘅。我基本上咧，我所有發勁，我哋嘅前臂啊，前臂係會放鬆晒。即係我而家一個右手嚟到呢度，係喺呢度咁做個勁力發出去。呢個勁力咧，主要咧就同可能同詠春嘅寸勁或者其他嘅門派嘅勁力發力唔同。佢哋咧主力咧係會係發前掌拳頭嘅位置去壓力。我哋咧就會喺翻手腕前臂嘅前邊嘅2/3位置，加手腕呢個5粒珠嘅波子骨嘅位置去發勁嘅。一個右手啦，譬如我哋做下類似黐手嘅動作啊，一個埋身一落佢係佢而家我感覺佢嘅力係壓住我嘅，我係用住佢嘅勢，其實我就攞佢嗰個虛位，一送咗個虛位，大概係呢度5寸
內嘅位置喺度用我嘅波節骨我哋叫波節骨啦，加我1/3前嘅前臂壓一個勁推佢出去。咁我嘅攻擊點主力咧就係會喺我哋一啲關節嘅位置。咁咧因為頭先我示範嗰個係我哋亦都有黐手嘅動作。咁咧因為大家都係咁嘅高度啦，咁我哋主力咧就係呢個關節位左右嘅。但係有一樣嘢要提翻咧，就係我哋咧就真係會有一個好絕嘅位置咧，就係我哋會攻擊對方嗰個喉嚨。喉嚨咧其實大家而家自己可以試下㗎啦。我成日都教啲學生自己用刀去得翻嗰個男士嗰個喉核個位置啦，女士冇嘅，其實呢個位置。咁其實咧，我哋一拍落去，好輕地拍落去咧，其實你好少少感覺窒息嗰個感覺。但係咧，如果我用掌推，又或者我發勁嘅時候用指嘅時候咧，都係要辛苦你㗎。另個例如，我而家會用指嘅位置發勁，可唔可以話翻俾啲前輩聽？你有咩感覺？大聲啲喎！感覺好似個喉嚨瞬間鎖住咗，然之後吸唔到氣啦，嗰啖氣同埋，即係嗰下要捏住咗喉嚨，唞唔到氣嘛。係啦，咁其實咧，我哋鐵虎門，我哋都係用個虎爪嘅。咁虎爪其實咧都會去用翻嗰個力勁壓落去。但係我哋虎爪我喺度再強調翻啦，因為做過好多訪問。咁我哋嘅虎爪咧係唔會接觸到我哋嗰個掌心嘅。點解咧？因為由我太爺一路傳落嚟嘅時候咧，我哋本身係廣東人都好矮小嘅。我哋嘅拳係農家拳，我哋本身係耕田嘅咁樣。咁咧我啲手會係細，咁啊細如果我遇啱佢呢啲可能做個 gym 好大隻嗰啲。我如果用個虎爪或者用個爪去成個吸住佢個位置嘅時候咧，其實佢可以一鬆開我嘅。點解咧？因為我手指短啊嘛，我唔可以去控制到呢度。如果對方用力一握，其實就會鬆開我嘅。咁所以咧，由我太爺一路傳落嚟，到我爸爸教我嘅時候咧，我哋嘅虎爪只係用手指頭做我哋接觸點。咁咧就話一揦住佢。如果對方俾個拳頭我先咁大家易睇啲。咁咧我係揦住佢，我呢度係有虛位嘅。咁咧用我哋嗰個5把連筋啦，頭先我講有個波節骨連住5條筋分散咗出嚟隻手指嗰度。好，如果佢而家去揈我嘅時候，我始終我都會用翻我嘅手指力去控制到對方。所以如果我一落個虎爪，我譬如控制住佢嘅時候一落，其實我壓緊佢嗰個根基裏邊嗰粒位。如果大家可以試下嘅，你膊頭或者手裏邊其實肌肉同埋根，其實中間有條坑啊嘛。我哋就落咗個坑嘅位置，我哋用嗰個位置去控制住佢，就唔係話我成個手一個擒拿手揦住佢，一揦如果又係啱啲大隻嘅，我都瘦㗎啦，但我啲手指短啊嘛，我唔可以圍住我隻手啊，係咪？我一放其實一樣會甩到嘅。好啦，講翻回應翻會長講先，仲未講完個寸勁，因為講下又甩咗。嗰個短勁啊，咁短勁其實我哋會係除咗用拳啦、用指啦，其實我會用旋轉嘅拍掌。呢下唔知咁多位前輩有冇聽過啦？我哋所謂嘅旋轉咧，就係如果對方攻埋嚟，我哋係會用呢啲旋轉一旋。呢個都係會長講嗰個短勁。咁我哋會用背勁一落或者一落咁去拍。咁咧呢個原因就係話我哋個先師係唔希望大家太集中用力喺拳頭，又或者推掌。點解咧？因為拳頭你唔好成日搶鏡先得。側邊先話佢俾嘉賓聽。好啦，因為拳頭
我壓死嘅，如果你係對方係咩嘅咧，你會用咩咧？你會用爪啦、冚啦，可以控制住我。但係如果我哋識用螺旋嘅轉掌，我而家單手啫，但係如果雙手真係打嘅時候，我就可以推啦。但係如果大家有留意到咧，呢個後生仔佢高過我嘅，我打拳佢立住我啦，立住咗我啦。好啦，我用我個刀背手腕對翻住佢，跟住食翻佢呢個手，做一個反關節，未完㗎。反關節之後，再將佢推翻上嚟。其實我就想首先佢控制住我啫，我咪俾佢控制住咯。佢咁中意控制住我嘛，係咪？所以我會俾佢控制住，跟住我會用翻手刀立翻住佢，將佢拉埋嚟。記住反關節，用短勁反關節。嗱，佢個後果會係乜嘢？大家諗唔諗到？阿會長，你應該武功高尚嘅。頭先我講過3次反關節，佢嘅結果係佢鎖住咗。唔止啊！我自己一個中醫做骨科嘅，如果反關節嘅時候係斷嘅，會爆關節嘅。咁咧呢樣嘢咧係俗語啲講係比較毒辣，但問題你要救自己嘅話咧，首先你要學識佢學識咗點樣控制住我，係咪？即係頭先我講個虎爪啦，佢而家擒拿住我啦，但係我都要學識點樣制衡翻佢。我要用佢其實大家又好大力咁抽，我要用翻個方法，其實佢都甩咗嘅，即係除咗我用呢個拋物線嘅方式，可以令到甩嘅時候，我如果真係甩唔到啦，佢好大力㗎，我就用一個壓翻，用個心口推翻個手刀，壓翻住佢，令到佢呢個反關節用一個短勁，咁咧就可以將自己脫離危險點啦。我唔好講話佢會唔會爆斷嗰啲啦。總言之，我離開咗危險點，其實就係我哋嘅原則。我哋原則係咪真係要去控制住佢或者打贏佢咧？千祈唔好咁講。我哋學功夫、健身同埋咧去保護自己。保護自己嘅原則係乜嘢咧？危險離開，咁就完㗎啦。好，咁或者阿會長有冇啲關於頭先你講嘅短勁對於我哋唔派你有啲嘢想發問嘅咧？我趁而家可以解答到你嘅。我想問，除咗用譬如手腕嘅勁啦，你會唔會用埋整體或者全身或者腰胯馬呢啲力嚟話？多謝晒你嘅引導，將嗰個問題咧再深入啲。嗱，頭先阿會長嘅意思咧就話，我只係示範咗隻手係用嗰個勁度啦，但係如果我哋真係用埋我哋嘅腰馬，咁咧就我先解釋先，就係我哋本身咧，因為我頭先講過啦，我哋祖傳啲拳，我哋本身個祖業都係耕田嘅農村人嚟嘅，咁所以咧，我哋所有嘅低樁馬咧，我哋係由低而上，同埋咧，我太爺到我阿爺，我爸爸包括我都係細粒嘅，咁所以如果遇啱啲高大嘅話，我點樣打佢哋咧？所以我就力一定我哋係會用一個低樁馬去由地上嘅。咁咧，所謂低樁馬就係話一個唔係長橋大馬嘅馬步，係指一個大家大概平膊壓落嘅馬步。我哋會做一啲螺旋嘅位置，就係頭先阿會長講嘅腰啦。膊嘅話就係上身嘅位置啦。咁我而家真係埋身打啦，對方打埋嚟，唔係我打嚟 sorry，打埋嚟，對方控制住我啦，但係真係大力㗎。咁其實佢已經習慣咗所謂低樁嘅。咁我哋一個埋身嘅低樁，如果我哋要去用我哋走位嘅話，喺呢個時候我會用翻一個順關節嘅走位，去呢度壓翻住。其實呢個好自然嘅就，我同佢埋一身，我點樣同佢2合1？利用佢嗰個旋轉力，我自己嗰個短入法。你入到佢自己嗰個下胯位啦，咁令到佢失平衡咁嚟一次啦，好動力嘅。我用翻個順勢嘅，因為頭先我講由上而下啊嘛，
我自己褪馬，我哋要清晰自己嘅馬步啦。我自己一褪馬，一升高，最好咧佢仲係高過我嘅。咁一落嘅時候，用力啊，揸實啦嚇！一落，其實佢反關節咧，自己反關節咗喺佢嘅右腳度，唔知咁多位睇唔睇到？因為我轉埋嚟嘅時候，我將佢升高，佢自己反關節咗，佢冇得再喐㗎啦。嗱，呢度唔會答你，唔使驚。咁呢個就係我所講嘅低、升同埋一個螺旋嘅方法。咁我唔知佢可唔可以做到啦。而家你打埋嚟，我立住你，又睇佢做唔做到咯喎。我繼續啦。點解我要做呢個示範咧？我成日都講，好多師傅或者好多前輩教多你哋去做呢樣嘢。嗱，你咁樣揸實用力壓低，就打到人㗎啦。但係你識打人，你有冇可能唔俾人打先？一山還有一山高。好啦，如果我打埋嚟，對方打埋嚟，佢攻我啦。頭先講兩個方法啦，睇下佢用到邊個先。見唔見到？其實佢想壓低我。如果頭先我講嘅反關節原理，我係低㗎嘛。但係如果真係個反應係做到嘅話，見唔見到？個模式就係話，我會俾佢壓低，佢想反我，我就沉低我嘅馬，跟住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會唔會係一個入中嘅方法啦？唔係，對方打我，我就揸住你，對唔住，一穿，我自己要識得喺呢個位，就係頭先我講嘅腰啦，係嘛？呢度我可以穿，呢度我可以反。嗱，其實咧喺過往。香港嘅警察局曾經同我攞過意見，應該係大概98年左右。我唔知你哋有冇印象？嗰陣時98年曾經香港警察局係試過呢隻怪武器做警棍，有冇印象？唔知。佢要用嗰隻咧係仲要好美式嗰隻，仲要長過呢隻。咁但係咧，當我同佢研究嘅時候，我話呢個係唔方便香港用嘅。原因第一。佢插住，佢成一架車嗰度，係唔方便啦。另外一樣嘢，佢哋選取嗰隻係長身，其實係根本係打唔到嘅。咁所以咧就話，如果要用咧，就用短身，甚至伸縮。咁咧後期佢哋選用咗咧，而家就伸縮警棍。咁咧佢哋都同我研究過嘅，伸縮警棍同呢支拐嘅好處。因為咧。香港嘅地理環境咧，用拐係唔方便嘅，佢會用轉啊呢啲，咁咧，但係點解話唔方便咧？就係佢唔夠直接，即係話佢只可以就拐嚟咁，同埋咧做過個試驗啊！我揾佢啲同事做個試驗就話，真係有人攻擊嘅時候，究竟會做幾多呢啲咧？係唔會嘅，佢永遠揸住，習慣咗㗎啦，就咁打得幾多啫？咁所以後嚟佢哋都係我記得好似係西九龍衝鋒隊用一輪之後就取消咗。點解我講到呢樣嘢咧？就話其實喺格鬥方面咧，本身咧都好多部隊，包括國內嘅公安，我哋都做過交流。咁所以咧頭先我揸住對方嘅時候，佢要攻擊我，其實我頭先做咗一啲穿，呢個係一個正面。大家可以睇翻個正面啦。正面係穿翻呢度。佢將對方推開。另外咧就話，頭先我穿亦都示範過，撳住啲關節位，將對方扣實。咁我哋咧點解佢哋會選取我哋去問咧？就係話，因為佢留意到我哋個虎爪，呢個擒拿虎爪咧，唔係頭先我講嗰種全部係扣住嗰個攻擊點，而
而係用咗指力。咁啊，佢哋對指力好有興趣嘅原因就係話，其實國內公安佢哋會考慮好多咧，就話一啲筋絡嘅穴位啊、脈盤位。咁我哋咧，其實我最中意就係同佢哋講啦，呢幾條筋喺手腕呢條筋，大家都可以試下嘅，自己好似彈吉他咁樣撳嚟撳去。但係當我真係撳筋與筋之間嗰粒位，鼻佢係麻痹。咁咧國內嘅公安咧係好有興趣知道呢樣嘢，所以大家好多交流。咁咧就係話，正我頭先所講，我揸住對方去做一啲嘢。如果頭先同佢角色交換嘅時候，我可以控制到佢，但係佢角色交換嘅時候，佢想控制我嘅時候，我識得拆解。拆解嘅方法就係我先坐低個馬，保持我自己嘅平衡。咁當然呢個馬步係幾低，又唔會太低嘅，半坐嘅。係咪中前咧？唔係咁建議，因為中前就會逼擊對方順我嘅力壓低我，所以盡量咧我哋要反應快捷咗，一壓低咗之後，就即刻一個短橋轉馬，轉翻我哋所謂嘅低雙馬，去做一個穿，拍佢又好，推佢又好，反手甩佢又好。咁我哋咧就會做一啲埋身嘅勁度動作。車會長解答到呢個問題未？希望你滿意，即係部分嘅一個部分啦。因為太集中喺度咧，就會其實好多嘢講，但係就好難咁短時間做咁多嘢。你哋會唔會有冇講丹田啊？丹田有俗稱氣門咯，我哋咁簡單講。咁咧丹田就會低啲啦，大概肚臍對落2-3寸啦。但係我哋主力咧，如果講攻擊，係氣門，係啱啱我哋嗰個劍骨位嘅位置。同埋頭先我示範咗啦，因為我其實今日嚟預備都要預備啊，唔係咁啱講，我都其實揾佢試過堂，咁啊知道要做乜嘢。劍骨位同埋嗰個喉嚨，頭先我講嗰啲咧就係我哋主要攻擊嘅位置。咁丹田係咩？丹田係運勁法。講到呢度咧，就會講到即係話去練到氣功嗰樣嘢。咁我哋就話一沉個丹田，其實拍武俠劇咩打丹田啊整，用乜丹田乜嘢都好，其實係乜嘢啊？2個字，呼同吸，同唔同意啊？只要我哋明白到呼吸嘅原理，唔好咁硬扯住去呼或者吸，係正常運嘅。我哋正常嘅呼吸，一呼3、2、1。一吸3、2、1，一呼3、2、1。咁正常一個運嗰個調節度咧，大家咧嗰個氣道就會順。好啦，如果我要用丹田，佢呢度冇咁傷啊 ，sorry。一落丹田位置，一落一上一。成隻手臂嘅咯，呢個位置打落去鼻同埋有種內。你應該話俾咁多個嘉賓聽，除咗鼻之外，你應該係大概3秒度之後先感覺到有啲痛喺裏邊顯現出嚟。咁我唔知大家同道或者前輩試過未？如果俾人打到一個點，唔係即刻痛嘅，相反。係我感覺冇事喎，麻痹痹咁。但係咧，如果我哋發覺大概3至5秒後，有啲痛嘅感覺，痛楚嘅感覺裏邊慢慢透引出嚟嘅話咧，咁你抱歉啦，你對住嗰個係高手嘅。佢識用一個內勁去將嘅力好快速咁傳入咗對方嘅身體裏邊，但係佢始終佢都係人嚟㗎嘛。你嘅力點勁啊！你都唔好似子彈咁嘛，呢度都呢度出㗎嘛，佢都會擋住㗎。但係我所講嘅3至5秒回翻出嚟嘅力咧，就係話我攻擊佢嘅時候嗰種力打咗入去，即係透入肉啦。咁咧跟住經過神經再反射翻出嚟，達到一個咩效果咧？就係我做一個摩擦，啲力入去，再打翻出嚟。
咁呢組肌肉嘅摩擦係點啊？咪會比一拳過更加痛楚咯。頭先我做過個橫切面嘅啫，即係我可能我講呢嚿肌肉仲有呢個部分，我講我嘅力喺中間穿過，摩擦一次，頂住嗰個俾你，再摩擦翻嚟，再出翻嚟嘅力，雙重嘅摩擦，就係咁咯。嗰個感覺，咁你頭先係咪真係會有啲回翻嘅力係3至5秒左右彈翻出嚟，慢慢滲出嚟嘅痛楚？咁呢種痛楚有啲咩好處咧？對於一個攻擊者嚟講，就係話當我攻擊完佢，佢可能好勁啊，佢想我再發力嘅時候，但係當佢再發力嘅時候咧，佢就用唔到力㗎啦，當場係失力嘅。一失力嘅時候，其實我唔係話需要啲乜嘢，佢一失咗力嘅時候咧，佢反應係慢咗嘅。一慢咗嘅，咁我咪可以再攻擊佢，或者再逃走咯。成日講緊睇戲都講過啦，叻嘅槍手、狙擊手，佢扮打完啲槍，原來佢始終都一個回氣嘅時間，嗰個時間就係中和到佢個反應會慢咗嘅，係嘛？即係呢啲做戲亦都講過，但係實際嘅理論亦都係咁，道理一樣。好啦，頭先好快，我睇唔清楚，可唔可以打對一下？你講單田上嗰下，係，唔好意思啊，得唔得？又咁第二隻手啊換過，換隻手，唔使啦，你左手右手要揾食，右手要揾食。單田。OK，即係其實速度唔係一定要快，但問題力係嚟到呢度先有感覺到。你可以問翻呢個兄弟，係咪真係其實壓咗落去都唔痛㗎？嗰下唔痛，嗰下唔痛啊！記住大家。睇下開始到呢一刻開始會避，因為甚至乎打中啲即係燒或者一啲筋絡位啊、啲關節位啊嗰刻，然之後避冇力。咁會唔會瘀啊？聽日會唔會瘀啊？或者身體好神奇？有時候都同人講笑，你小心我嘅，打完之後3日後會裂骨啦，咁啊梗係冇咁誇張啦。瘀唔瘀嘅話咧，就睇取決於佢自己嘅功力㗎啦。佢要瘀我都冇辦法啦。你會長你仲問聽日會唔會瘀？聽日我都走咗啦，關我鬼事嘅，瘀啫嘛係嘛 ？OK 有冇其他問題？我想感受下先。歡迎。好。但係你會唔會報警拉我？我唔會，唔好太大力少少好啊。你想親身感受，定係用佢做個隔山打牛感受啊？唔使得親身啦。不過唔好打，唔好太大力啊。我就得啦。咁啊，靜身少少 OK。失禮啦。係喎，隔幾秒鐘先開始痛。我又唔該晒。好啦，如果大家對呢樣短徑冇乜問題嘅話咧，咁我真係正式翻嚟。我今日其實預備俾你哋個課題咯，都唔係課題 sorry， 同你預備嘅資料啦。咁咧其實咧預備咗一啲係我哋拳術裏邊咧一啲應用法嘅，但係咧喺應用之前咧其實因為其實我都時過退休，咁咧我就齊人啦，我兩個仔，麻煩你出嚟先。攞少少時間買個廣告啦。呢個我大仔歐振天，呢個細仔歐振希。咁咧就其實咧喺2-3個月前，10月咧佢哋咧就未經我同意，未同我商量過嘅時候咧，搞咗呢個訓練基地。咁咧佢同我講嘅時候咧，原來已經係揾晒地方啦，預備晒所有嘢，揾晒其他兄弟姊妹做幫手㗎啦。咁咧其實咧高興一樣嘢，佢哋話圓我心願，咁可以揾個地方俾其他兄弟去練習啦。咁除咗呢樣嘢之外咧，就話我真係年事已高啦，要退休啦，將啲嘢交俾佢哋。咁但係咧今日多謝香港嘅傳媒會俾個機會我做最後一次嘅演講啦，或者示範咧，就希望俾個經驗佢哋，教佢哋第日咧你哋可以為到佢哋啊！係啦，好啊，唔該啦，有佢幫我哋先啦嚇。好啦，嚟緊嘅時間，咁咧我就
係我哋咧叫做中級犬嚟嘅。咁呢個小梅花咧唔係我哋嘅正式鐵虎門嘅犬，係我太爺歐啟源，咁咧就同一個泉州少林寺嘅和尚仔去交換咗呢個犬嘅。咁呢個犬咧，其實到而家我哋一朝一夕冇改過，係純粹喺泉州南少林嗰度演變嘅。唔好問我福建嗰個少林寺同泉州少林寺係咪同邊個係正式啦嚇？咁兩個我都去過嚇，咁咧就始終大家都有啲政治因素啊，或者當年嘅問題啦。咁我哋唔好理佢啦。咁總之呢個片係泉州少林寺嘅，咁咧就地方問題你自己就翻時間位置去玩啦。呢個小梅花就係我啱會有一啲招式喺裏邊拆解翻出嚟。其實學一個套拳嘅原意同埋點樣運用套拳裏面嘅招式，咁啱啱會再講啊。唔該。雖然我都有，但係原來可唔可以再睇發覺呢件衫咧已經飛咗出嚟啦。即係如果真係出去比賽，咪扣晒分咯，係嘛？啱唔啱啊？係嘛？咁咧要留意翻我。好啦，頭先嗰套小梅花裏邊咧，其實我會見到一啲掛手啦。咩叫掛手啊？呢下叫拋手啊！掛手，四面掛手啊！真係，你話教授啲學生幾慘啊！講咗10幾20年啦，個名都唔知嘅。嗱，呢個叫四面掛手啦，好似 W 咁啦。四面掛手咧，我哋會係主力係攻佢眼望嘅方向，其實咧就係咩關口咧？其實都係嗰隻㗎啦，嗰啲啦。咁但係後邊做咩要做呢樣嘢咧？其實除咗攞翻個平衡之外咧，就係佢如果真係後邊人攻擊佢，佢都有個位置有個距離去保護翻自己。呢個我叫四面掛手。咁啊，仲有一個叫上下掛手。上下掛手咧，見佢咧好似好有型咁樣，但係我諗冇啊。佢咧個攻擊咧，你見佢咧，可唔可以咁樣俾觀眾睇？見佢好似鬥雞咁啊！向側後邊，其實佢係想打佢後邊嘅攻擊點。好啦，跟住咧，原來順勢咧，佢打完之後咧，佢就可以做翻一個迴旋過翻嚟，去做呢個位置嘅攻擊。咁咧，呢個就係呢套拳開頭呢幾下嘅用法，唔多講啦，因為掛手真係一個攻擊嚟嘅，我唔多講。其實最主要講咧，佢頭先做咗一下叫做扣手嘅擺樣，可唔可以示範下？佢穿橋，你空調個方位，你睇下人哋感受嘅。穿，我都唔要你做得咁快，解釋俾人聽啦，係穿，佢過橋底啦。所以過橋底咧就係話，佢本身佢做咗一下抓手，佢捐過橋底，係呢隻手去愛嚟擋住對方嘅視線，由橋底去過完之後佢會做下擺陽尾。擺陽尾咧就係話，我哋用我哋馬步後腿做一個陽尾嘅方式去擺，做下靚啲、快啲。唔夠快，得唔夠快啊？冇反應，夠快啊！呢個靚女話佢真係唔夠快嘅。點解咧？擺陽嚟嘅咩？重心轉移，
將哇！你講到好科學啊，軸心轉移、重心轉移，即係簡單都係一個轉移啊。其實點樣去用咧？其實呢下就係話，當我係攻擊，佢係玩翻呢下做防守嘅。我打除埋嚟，見唔見到？其實佢係用佢嘅上手，佢用佢嘅上手去擋住我。但我成日講嘅，呢啲咁嘅爪手係咪真係可以好快脆甩到對方？唔一定。但係擋住我之後，用個下條手，見唔見到？大家見唔見到啊？佢兩隻手控制住我啦，跟住佢用佢嗰個腰為一個軸心，前腳為一個軸心，將壓低對方嘅人扭過嚟，將佢順勢扭低。好啦，我做次快嘅咁咯，後啲，後啲我冇位，你又係咁樣，又唔使咁咬。好啦，打埋嚟，扣住。有冇人想上嚟試下？攞嗰個嚟針力嘅啫。唉，冇乜人啊後邊。唔係，最主要示範嗰個離心力嘅啫。嗱，呢個咧出名好好打嘅，俾人打。咁你隨時打佢就得㗎啦。但係我哋用個慢嘅招式咧，我其實想觀眾你打佢係。其實我想你感受下頭先我所講做佢個打樣嘢嗰個軸心點個離心力啊，咁啊係啦係啦，覺得點？試多下，好好玩咩？哦，快啲試下。好嘅，隨便。太快啦！點稱呼啊？冇師傅啊？唔係，你都係啦，你喺呢度咁怕醜做咩啫？可唔可以話俾觀眾聽，或者對住個攝影機講，頭先你感覺到啲乜嘢？嗰下係失咗良心咯。係啦 ，OK， 唔該晒你。多謝。我兩師徒做就話我哋做馬啫，咁真係唔該晒呢個毛師傅啊，咁我真係俾翻個真實嘅感覺大家。咁咧你做一次demo 徒手嘅，慢啲。首先我哋立住穿個橋手，壓低扭，但係佢冇做一樣嘢。嗱，拳術我哋就真係會做呢一下，但係咧實際上咧我哋用嘅時候咧就會用一個真係扭毛巾嘅方法啦，穿橋。如果我係咁硬淨嘅話咧，佢應該點做咧？我唔喐㗎啦，死都唔喐㗎啦。我係唔喐啊，頂住個冷都唔喐啊，咬我咩？好啦，跟住咧佢就應該要用一下叫扭毛巾嘅方法，因為如果我啲死老嘢靈魂不靈嘅，扭，唔夠靚啊呢下，咁你就扭啦好唔好啊？好啦，見唔見到？即係其實咧，正式攞，我哋首先就佢頭先錯誤一個示範俾大家嘅，就係佢攬住我，穿完，佢扭佢係咁扭，佢就係諗住扭到自己喺度扭，係咪啊？同唔同意啊？但係問題，如果打埋嚟，我穿住佢。我扭其實我就要攞翻佢個槓桿，唔好俾佢喐，喺呢度扭。我哋要喺呢度扭，即係正如我成日都教佢哋自衛術咧，就係佢哋揸住，咁中意揸住嘅話，我就先俾佢揸住，落翻一個托手，推翻一個埋去，真係同佢扭毛巾。其實好輕而易舉，我係冇用力嘅，痛唔痛啊？想揾下其他人試下，幾錫住你哋嗱。師傅驗證下先，佢係咪真係揸實？驗證下啊！好，繼續用力，繼續用力。成日有人講咧就話：喂，師傅，我俾人揸實咗。
咁我哋個門派我哋會教啦。真係你揸實嘅時候，首先你要諗翻大家自己嘅馬步先。嗱，我而家講緊一樣嘢就係、一線嘅馬步，我稍後會解釋。先講個上身就話，佢控制住我，我就俾佢控制。喐啊，係咪？佢喐嘅時候，其實大家知道啦，佢有個關節㗎嘛。我就控制住佢，先將佢抬高，跟住用翻頭先我所講啦，之前所講嘅手刀，夠㗎啦。啊，好輕而易舉，哇！咦，搞掂就咁簡單。咁呢個咧就我哋首先一定要對自己任何嘢有信心。如果我哋係做唔到呢樣嘢，好啦，再講翻頭先我所講嘅一字馬法。其實咧，我哋其實好多拳啊同詠春嗰個演繹方法都係一樣。我哋打中線十字，中線十字。其實我哋會將一個人道具嚟㗎，道具嚟㗎，將個人分開中線。假㗎，係我哋做任何示範都要話俾人聽，呢個係道具啊！唔驚嘅，我哋一樣用人體分中線。咁我哋中線咧就大概喺魚線中間呢個分中線。其實人嘅三分一頭、喉嚨同乳腺位呢個位置，我哋要上。由乳腺位去到肚臍位，我哋叫中 ，sorry， 因為肚臍對落，我哋叫下盤。咁咧，我哋咧攻擊點亦都係呢幾點。咁但係問題咧就係話，我正從頭先所講啦，我哋講嘅一字中線，我流咗啲水係。呢個係攻擊點，但係如果我哋馬步嚟計，麻煩你打側啦。我哋係承接者，我哋嘅馬步咧就係咁嘅中線，我係叫一字線。一字線咧嘅目的係乜嘢咧？如果我而家正面大家交鋒，對方打埋嚟，佢真係打到我，係咪？但問題，如果我用咗我哋嗰個防守嘅一字線咧，就係話對方打埋嚟上，我首先做咗呢樣嘢，跟住我利用我嘅背脊，我哋嘅理論啊，我哋理論就係話，我哋唔好同人身對身，我哋嘅理論就係要同人背脊對背脊。所以如果我哋而家4點正面交鋒，對方打埋嚟，我走位，我極其量俾佢打到後背，跟住一樣啦，用翻我哋頭先所講嗰啲好多螺旋法啦。但問題目的唔係俾佢打到嘅，目的係希望我避開佢，我呢個係一個中線位，可以將對方嘅攻擊，我嘅受傷減到最少。而且另外一樣嘢咧就話，我哋咧有一種咧叫做，如果非必要啊，即係大家要去對方有識一字嘅法嘅話咧，咁佢同我打咯喎，一字法，我哋就要用翻呢種啦。大家背對翻啦，咁但係我哋要留意翻我哋嘅馬步，我哋嘅攻擊手，點解你係唔要揸住我咧？好啦，再埋嚟一樣啦，一打，明唔明？即係其實我哋係，如果大家都識呢種一字法嘅話咧，其實都可以做翻一樣嘅問題，邊個隻手會快啲 ？OK， 好啦，講翻頭先咧嗰個擺人力，對方擺人力咧，其實我亦都係想繼續講埋連接翻落咧，就係嗰個一字嘅攻擊法。好啦，我攻擊佢，佢擺咗我，跟住我同佢成翻個一字。記住我頭先所講啦，你去控制人，但係你都要識點樣去破解嘅。好啦，佢見唔見到有幾多問題？第一，頭啦，手踭啦，同埋呢幾個踭收入嗰啲嘅部分咧，係我可以還擊嘅點。揸實啦。首先，
一字就係上馬，同佢令我即係我令佢喺我即係佢背脊對住我。個原因嘅好處就係話佢唔可以反面攻擊我嘛。好啦，佢揸實我首先一下就已經可以甩啦，揸實我一下，跟住仲有一樣嘢，呢個係最傷嘅，係真係好陰毒。托完唔好俾佢落嚟啦，跟住先再攻。我哋會用一個黐身嘅落法，用個短徑打。咁咧嚟到呢度，大家有冇問題想問先，或者唔清楚我先想講啲乜嘢 ？OK， 嗱，其實一字嘅步伐個理論就係話，希望將對方同我背脊對背脊，呢個係自己安全走法。但係另外一個一字嘅走法就係話，希望對方喺我後邊，即係我望到佢背脊。呢個係攻擊佢嘅打法，所以咧喺演練嘅過程就係睇你當時個環境，究竟你有冇信心去控制你嘅攻擊者。如果你冇嘅話咧，我就選出背脊對背脊，搞掂我就走啦，或者離開個危險點啦。如果我有信心嘅，我就用頭先個方法食，令到佢俾我控制到或者攻擊到，好唔 OK？ 好啦，嚟到呢個時間，我又想你休息下先。多謝係啦，你啲禮貌唔得緊啦。呢個小朋友咧，見佢肚腩蹬下越嚟越似我啦，跟住咧唔騷啦。好啦，你示範報我哋嘅入門基本卷型單好冇？可能你見佢咧玩到咧好，即係而家啲年青人好 hea 啊，即係好求其啊。但係咧，不妨話俾大家聽，其實呢套卷就係要好求其。點解咧？我哋入門卷，我哋要做一樣嘢咧，其實佢達到我哋要求㗎。雖然佢俾人睇到佢係好似好求其，因為咧呢套卷咧，我哋會走十字走位嘅，咁樣咧就就算你上翻嚟啦。呢個卷咧主要咧就係話前方有進有退，我喺左方有進有退，亦都右方我係走個十字走位。呢個卷係俾我哋同佢學咩咧？就係話一個走位。咁至於拳嗰方面啦，咁咧其實有幾個特色嘅，就係話佢哋會有個拋錘啦。夠啦。好啦，跟住我哋會有下俯臥擒山啦。呢下一陣我會去話俾大家聽，去用法嘅。好啦，跟住我哋有掃步雙刀啦。其實呢下掃步雙刀咧，主要係訓練我哋嘅門人啲乜嘢咧？首先就係一個掃步嘅馬步要穩，因為我哋識得去做一啲掃腳嘅話咧，我哋個主體嘅馬步要穩啦。而雙刀手去做咩咧？話俾佢聽，我哋要腳同手嘅平衡，要兼顧到，除咗隻腳之外，隻手要兼顧到有冇攻擊我哋。上步刀手啦，呢
呢個上步刀手咧係我哋走我哋嘅左右3個位45度嘅攻擊點，而個攻擊點咧主要咧係練門人嘅乜嘢咧？你估真係打咩？唔係，係練門人嘅拳手。啊！如果佢發勁到喺我哋嘅手掌用力，手掌我哋推出嗰下用力嘅話咧，其實我哋要希望佢嘅咧就係話佢嘅前臂係放鬆嘅，主力點、攻擊點係手掌。啊！如果做到呢樣嘢嘅話咧，門人嘅拳手咧就喺呢度訓練出嚟。好啦，我哋上步刀手有啦，咁跟住咧就做下回旋錘啊！嗱呢下咧，我哋一個裝手嘅錘嘅，其實咧主要咧就想練門人一樣嘢就係利用佢而家呢個裝手嘅拳手去做一睇翻前啦，我驚你跌，將佢嘅前方攻擊物撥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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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打落嚟，撥開，打落嚟。哦，佢驚喎，好唔該晒，俾少少掌聲佢啦。頭先我真係打落嚟，我哋會做多啲好嘅嚇。好啦，跟住咧我就要講啦，虎鶴擒山，因為其實咧呢一下咧就係佢一個師兄，早嗰排問翻佢，因為嗰個師兄咧就移居咗外國好耐，咁啊回流翻嚟啦咁樣，佢就話喂阿師弟仔。師傅幾廿年前教我，同你而家幾廿年後教你，呢一下虎鶴擒山有咩用？咁佢啊答到喎。咁但係問題咧，我就想喺呢度都做翻個示範性啦嚇。好啦，虎鶴擒山，記唔記得定？記得定我繼續講㗎啦。其實咧好多前輩都會問，有乜嘢用啊？套拳裏邊做呢一下，又做下單提，你唔跌嘅咩？啊？哇！好穩喎係。我真係唔知喎。好啦，跟住喺度做乜啫？血滴子又唔係，唔知要做乜。呢度又唔知做乜。虎爪嚟嘅虎爪嚟，向後。咁其實咧呢下咧延伸落去咧就係話，一下我哋做一下前嘅釘撐腿，擒咗落去，隻上手係將對方嘅頭、面或者衫搲埋去，再打出去，攞唔攞到個步驟大家？好啦，我嚟咯喎，我梗係唔會俾你示範啦，係咪？好啦，我坐虎鶴擒山，先我做咗釘撐，落翻個位，隻手夠大就話搲頭啦，搲頭髮啦，但係而家唔好啦，我搲喺心口，搲喺心口埋，將後邊嗰個爪手推出去。我哋唔係去立住對方，呢下記住，我哋立嘅只係話立咗對方埋嚟，埋嚟，呢下先係重點，打佢出嚟。嗱，亦都講過，頭先我講我哋嘅虎爪咧係只有用指尖嘅，咁到呢下你哋唔知會唔會問，究竟我呢個虎爪去攻擊對方嘅時候，會唔會用埋個掌咧？其實係唔會，不過喺往往嘅攻擊嘅時間裏邊咧，有機會用個掌心掂到對方。呢下唔好挑戰我啦嚇。咁總言之，我哋有呢個啊，我哋用爪去推左手，用爪去推，發覺邊下大力啲？第一下定第二下？第一下大力啲啊？錯咗，你問下佢。其實係第二下大力啲，即係唔關乎佢係咪失誤，但係問題點解會第二下大力啲咧？我又引發另外一樣嘢，其實我哋門派，我太爺唔知，我阿爺唔知，我伯爺教我哋。我哋如果強手去游走嘅話咧，記緊一定要將我哋嘅左手訓練到有右手嘅70%嘅力度。咁咧，揸不死字就唔會㗎啦。但係平時咧，打人啦、打師兄啦、打師弟咧，我就通常會用左手。咁咧，所以我一落嘅時候，我而家習慣係右手攬嘢埋嚟，我係左手打出去嘅時候，
我嘅力咧係會集中在左手。所以成日都講喺一個對打嘅搏擊又好，街打嘅搏擊又好，只要一個大家打交嘅場面裏邊啊，我話當然唔贊成。我哋首先要摸清對方邊隻係強手，邊隻係強腳。有啲人咧係玩到自己咧兩隻手係balance時平衡嘅。咁你遇到呢啲對手嘅時候咧，你自己要去小心啊。好啦，剛剛講完咧就話嗰個虎爪，一個係扣啦，另外一個虎爪係打啦。咁再加埋頭先所講嘅打陽尾嘅扣壓啦，虎鶴擒山，頭先我呢係叫虎鶴擒山嘅爪入嚟推出去嗰啲。咁嚟到呢度咧，大家有冇問題？如果冇問題咧，我就轉一轉個話題啦，就係咧想揾阿葉公子出嚟。呢個玩得唔好咧，真係唔好介意啊！佢咧就真係半途出家嘅，因為佢見佢阿哥咧就渣渣地咁樣喎，幫阿哥手啦，幫老豆手啦咁啊，佢半途出家出嚟學，咁咧就唔會話好似佢阿哥咁由細細幫學嘅。咁咧佢而家示範呢個咧，就其實要用翻呢個新啱武術咧嚟撲刀，但係咧就唔佢本身咧係咪真係叫撲刀咧？我哋咧就係叫佢一把長身嘅單刀嘅啫。咁咧，而家等佢試下咯喎。你睇人哋塊地有冇錢賠啊？其實咧，頭先佢哋玩呢個刀咧，裏邊咧出現咗幾樣嘢嘅。就當然啦，如果講可觀性，真係而家新派武術，即係武術會嗰啲規定套路啊嗰啲咧，器械係好好睇嘅。點解咧？因為嗰啲淨係呢啲啊，劈劈啪啪嗰啲咧已經夠玩㗎啦，係嘛？咁但係問題咧，我哋咧就我哋嘅器械包括刀棍咧，主要係講嗰個運用。咁咧頭先你會見到啦，過少少啦，揸住呢把刀去劈嘅。實際上我會解釋翻俾啲門人聽。如果真係揸住把刀去對住一樣嘅器械，當然啦，如果你對住嗰個係肉身嘅話咧，你點劈都冇問題，因為佢真係會爆嘅，冇問題嘅。但係如果你對住一樣器械嘅話咧，你會唔會真係就咁劈落去咧？真係用嘅時候，大家會唔會真係咁樣劈落去？點解？因為大家有個衝擊力喺度。有衝擊力啦，當然啦。咁咧，其次咧就話，我對住一個器械，我需唔需要傷害咗我自己嘅器械先？我首先嗰個原則就係話，我成日同啲學生講，好貴嘅大佬，睇住我啲架撐板啊，又崩晒啊咁樣。第一就係有一次教學校嗰班師弟將我啲嘢搞到爛晒，崩晒。咁咧，但係實際上用把刀，頭先我講過啦，即係如果佢係斬個肉身嘅話，任你斬啦，冇問題嘅，達到你目的。但係如果你真係對住一樣器械嘅話咧，你一樣係斬落去，但係去到差唔多嘅時候咧，唔該你
轉翻你嘅手，用翻冇傷害性嘅自己嘅武器嘅位置去擋翻對方。跟住當然啦，刀有刀過啦，個作用大家都知㗎啦，係唔好俾對方落。但係實際上，喂，你會問師傅，我而家咁樣擋咗之後，咁咪即係失去把刀嘅作用咯？咁應該點啊？搞掂啦！嗰日佢真係劈咗落嚟，佢聲都唔聲就咁劈咗落嚟。我話喂，我冇嘅，真係痛㗎嘛，係咪？咁呢個就係真係用刀嘅玩法。嗱，再做多次啦，對方真係一個刀面係呢個位置劈落嚟㗎，記住。嗱，唔好喐喎。當我同佢就嚟接觸嘅時候咧，佢會反一反佢嘅手，擋住我。咁順勢其實唔係我去打佢嘅刀頭啊，係佢已經可以順勢斬落嚟，斬到個手㗎啦。咁我自然會甩，咁我會受傷。但係佢把刀係完全絲毫無損嘅。好啦，另外一樣嘢就係話，如果大家拍好嘅時候，今次係我去壓低佢，我去攻擊佢。你估受傷係邊個啊？見唔見到啊？見唔見到啊？其實永遠都係受傷得我。咁所以咧，要翻翻嗰個原則咯喎。喺器械或者拳術嘅攻擊點裏邊，佢識攻擊我啫，但我都識保護翻我自己㗎嘛。好啦，打埋去，佢斬落嚟嘅時候，自己要識縮，但係縮啲下，嗱拍戲咁啊，度招啦。講落嚟，跟住佢會點做咧？佢咪自然會攻擊翻我嘅，係咪？咁又拍戲咯喎！佢攻擊我嘅時候，轉手係咪真係咁理想？梗係唔係啦！打埋嚟，好一落嘅時候，我哋要識得利用我哋手上嘅兵器去做一個延伸。打埋嚟，佢斬落嚟。延伸我哋隻手去做呢啲中間嘅保護自己，一係你就甩手，甩手嘅時候咧，你係順勢走埋去，呢啲係你唔同攻擊嘅玩法。咁所以咧變咗嚟講咧，你揸住乜嘢器械都好，你都要識得去運用㗎。佢放開咗，佢自己保持到佢自己安全，但係佢會唔會留意到呢啲咧？即係話反應慢咗咯，蝕底佢自己咯。嗱，我有唔同嘅短路方法可以去處理翻佢。好啦，呢一下就係斬。好啦，跟住我哋做下湯啦，所謂湯咧就係叫火啦，喺打橫咁掃過嚟嘅。咁目的點係我嘅肚嘅位置。對方打埋嚟，攻唔攻擊到我咧？攻擊唔到嘅喎，我始終有器械啊嘛。咁所以咧，其實咧，佢要做一樣嘢就係、如果我想攻擊對方，揸住呢把刀，攻擊對方嘅腹部位置。我首先可能我咗佢先，做咗呢度，打咗之後，跟住就埋㗎啦。你會覺得好奇怪，師傅你講咗等於冇講，其實揸住佢，你想點都得㗎啦。但問題個方式好緊要，我控制到對方，令佢甩手，借住呢個位置，飄開咗支棍，我就喺呢度做一個湯嘅模式啦。咁做得快得唔得咧？我冇頂開佢支棍，我只係將我嘅刀插咗埋嚟，收咗埋去，利用個虛位攝翻埋去，再做呢下動作。咁所以唔係去度拍戲嘅招數，唔係去度拍戲嘅招式俾大家睇，係實際上，如果你揸住個器械，點樣利用對方嘅虛位去入出去做我哋攻擊動作，呢個係我哋好緊要。嗱，呢個就係刀。如果棍，嗱呢個咧就我哋嘅。如果係全真龍派嘅，可能呢個長度
叫打狗棒，但係咧我哋係叫短手棍。咁我哋咧亦都最擅長係雙頭棍啦，5尺左右。跟住如果講單頭棍咧就係8尺左右嘅。咁單頭棍我唔會玩嘅，我唔夠力啊！真係好大功力嗰啲先會玩。好啦，如果呢、個短手棍嘅時候咧，我會利用呢個方法，我唔會俾對方個刀身掂到我會反而去攻擊佢個刀托下邊嘅位置，跟住壓低對方。呢個係你識唔識用，同埋有冇信心用。嗱，打埋嚟，唔好同佢玩正面衝突啦，低啲啊！其實個方式就係話控制對方。喂，你呢度小心喎，不過你真係要小心喎，你自己拖埋嚟佢。如果佢反應快嘅時候咧，你就拜拜㗎咯。所以你要快。好啦，再快啲喎，明唔明啊？唔好以為喂佢把兵器長啲，我會輸蝕，未必嘅。最主要你自己識唔識第一釋放佢嘅膽量對啊！如果唔係咧，你冇膽嘅，你揸住乜都冇用㗎啦。好啦，埋嚟再嚟一次，快！頭先我甩咗位，佢傷到我，但係問題傷到我唔緊要，佢始終佢都會掉地下。咁呢個係清楚啦。好啦，兩樣長兵器講完，有冇問題？其實仲有大概20分鐘，仲有預備咗一啲小遊戲機嘅，就你都嗱，呢個請我拍檔啦，其實佢姓趙啊，叫阿俊。咁咧佢玩咧就係你哋坊間一般叫做匕首，但係呢個匕首啦喺我哋依家裏邊咧就有啲唔同嘅。一般咧你會見匕首咧就落彩帶啦，好睇啲啊嘛，同埋俾觀眾知道佢真係揸住樣器械喺度。但係我哋嘅匕首咧唔落彩帶嘅原因咧就係我哋會利用呢個圈。so far 我教咗正式教咗30幾年段啦，由我8一傳呢套匕首，我一路問：喂老豆話點解人哋啲咁靚嘅？即係唔好話咁新派啊，其他門派啊，可能周家啊嗰啲咧，佢哋都會落條彩帶喎，點解我哋唔落啊？咁樣啊，條彩帶飛嚟飛去好靚嘅喎，再加埋新派，即係好似你哋都有匕首㗎，有冇呢樣器械？冇啊冇。新派冇嘅。冇啊。咁即係完勝咗你哋喎可能。咁咧我哋嘅特色就係話要利用呢個圈去做一下反攻，係做呢啲嘅反攻。咁咧呢個咧就係嘅特色。咁我唯有唔反駁我把嘢啦。我話你既然中意玩呢下，咁我咪同你玩呢下咯。我唔靚啦，算啦咁樣。嗱，咁我都睇翻我而家我個學生點樣去示範呢一對匕首。但係呢個匕首其實我哋有個名詞叫做，唔知大家有冇聽過袖女刀？有冇聽過袖女刀3個字？冇啊？有。其實以前咧講緊以前嗰啲服裝咧長嘅，咁咧啲把匕首就會收埋喺個袖裏邊，一出埋嚟咧一出埋嚟就做㗎啦。咁啊簡稱佢叫袖女刀，咁啊懶係有詩意咁啦。咁其實佢只係一對匕首嘅啫。唔該晒你。
係啊，最靚係你啊！笑。有咩感覺啊？俾啲意見啦。頭先你話新派武術嘅編制套路好似係冇呢樣嘢㗎嘛？咁你見過未先？其實完全冇。如果唔係OK，咁你而家見到啦，你有啲咩感覺？好似好多都係向上嘅。向上。向上落去嘅。由上而下。係由上。即係刺插啦。仲有冇？冇啦。冇。會長，俾啲意見啦。哇！隨時都會俾佢吉死咗。咁啊，不至到死嘅。我哋唔好傷人啊。咁其實係一個護身啦。咁其實如果你見到，你應該見過啦，係嘛？你個冇見過呢啲嘢啊。咁你覺得其實可能你未見過呢種嘅玩法，有冇見過？嚇、咁你哋又覺得話俾評價啲後生仔啊，睇下佢玩成點啊？你嘅感覺係點？唔係呢個真係實用喎，真係。實唔實用咧睇人嘅，我相信會長你用咧一定實用，佢用咧就係啲花拳繡腿啦，係咪？咁其實咧亦都講啦，頭先阿靚女都講咗啦，出嚟啦，咁把手揸翻住佢哋啦，係咪？嗱，我哋呢個匕首咧就會同其他門派匕首有啲唔同，其他門派有個起式咧就佢一定將人揸住個匕首，佢另外一隻手去做比例啊等等，之後咧做回復翻接翻佢嘅。但我哋咧基本上鞠躬代表一個尊重，跟住一起式咧，我哋就已經做一下向前轉一個圈。其實呢下做咩咧？其實好簡單。話明手裏刀，我一出嘅時候咧，我就一係就已經斬啦，一係已經攻擊啦。如果唔係咧，我要去俾個下馬威對方嘅時候咧，我就嚟咗呢一下。我首先我同對方有咗個距離先，一定要同佢有咗距離，做咗呢樣嘢。咁其次咧，呢一下手係訓練門人咧，就一出嘅時候，其實老實講，如果你下手似玩呼拉圈咁樣咧，就好難控制得佢好。所以我一定要將佢向上嚟到呢度位置先至放手，去將佢轉。其實呢一下，當我轉嘅時候一抽，我就已經做咗另外一下攻擊㗎啦。其實呢下就係訓練門人，我哋嘅門人一出上，一出上。我哋要訓練佢呢一下，其實呢一下除咗去攻擊上嗰個攻擊嘅時候咧，我哋仲有一下逼步啦、逼前啦，仲有一下見唔見到？除咗逼就前，係同一個攻擊，同一時間攻擊前。好啦，首先呢下我哋做咗我哋轉嘅第一下出嚟嘅。咁跟住有一盲鷹展翅嘅動作。嗱呢下展翅咧，其實咧就係話佢哋做咗一個我哋南派嘅傳子腿之後，做一個定式嘅。咁其實我哋 OK 唔該，我哋本身拳，我哋都有展翅，不過我哋用鷹爪手做一下展翅。呢下咧就盲鷹，因為講緊隻鷹係盲咗，佢靠佢嘅聽覺感覺，所以咧佢係低飛，所以咧我哋會用個低馬去做。好啦，其實呢一下就係翻我哋套路裏邊其中一下盲鷹展翅嘅模式，一落定咗，其實咧已經係直接喺呢度去攻擊後邊嘅人㗎啦，直接喺呢度攻擊後邊嘅人㗎，咁所以咧呢套匕首除咗頭先阿靚女講好似下下都由上而下插落去之外咧，我哋有個下而上插翻出嚟嘅嚇。好啦，跟住就係矮仔爬樹啦，慢啲，係啦，慢啲先開心㗎，你辛苦啊嘛，幾開心嚟㗎。好啦，其實矮仔爬樹做乜嘢咧？翻過嚟，目的就係斬我哋膝頭哥以下上寸下五寸嘅地方。好啦，你翻轉向嗰邊，會唔會啊？近啲啊，你話唔會近啲。好，矮
仔爬樹爬到嗰度，等快。OK。冇掌聲嘅點解？我都冇攰㗎，我話俾你聽啦，你試下你幫我幾次試下？好，翻轉頭再嚟講。好啦，已經抽筋，唔該晒。好啦，匕首實際上一個套路，係會俾我哋練門人利用呢個器械嘅手法。但實際用，頭先我咪講咗形單拳裏邊有下上步刀手嘅，可唔可以配合翻喺匕首裏邊用咧？頭先上步刀手咧。我哋係要個門人咧，我哋係咁樣去做啊。咁其實喺任何器械、雙刀、短兵器、單刀等等，我哋都可以做呢類咁嘅動作。好啦，再上呢下，其實咧匕首係一個小短劍，兩邊都有利刃嘅。除咗利刃之外咧，就係刺啦，所以佢哋會去做湯啦、刺啦。咁所以呢下會唔會傷兵器咧？我哋唔理㗎啦。我哋最主要就係話，我哋做咗擋嘅時候，我可唔可以利用呢個轉身去刺咧？其實就目的想利用門人反手去刺，明唔明？呢下咁嘅手法就係話，我哋嘅拳法，我哋開嘅基本拳，頭先做一上一上一上，咁其實佢可以做翻呢啲，繼續咯喎。一上反手刺，嗱，其實俾你哋睇，好似睇到最後嗰一下，喺呢邊，好似最後嗰一下係咁樣嘅啫。其實問題喺最後呢一下嘅之前，佢已經做咗佢要做嘅嘢，清唔清楚？即係我哋睇唔同門派嘅演繹，我成日都講要咩啊？架式，係嘛？你可唔可以俾下靚啲架式觀眾睇？架式一下夠啦，做嚟做去都係呢下，你唔練嘅咩？但係實際上喺佢做呢個演繹嘅裏邊，我哋真係要留意翻佢轉嘅時候點樣利用呢個器械去做佢攻與防。嗱，希望呢樣大家唔明白啦。咁咧就我嘅講法可能同其他師傅嘅方法有啲唔同，但係實質上我真係希望就將我哋嘅門派裏邊嗰個手法嘅轉承。點樣轉合去顯示俾大家睇？好啦，跟住放低咯喎。匕首裏邊咧，其實唔多嘢講嘅，真係頭先靚女講啦，由上而下刺啊。頭先我講翻由下而上刺啊，或者嗰啲批轉，永遠都係兩隻手守護。實際上啦，真係我哋而家去玩一啲實際上嘅攻嗰個智慧攻防啊！嗱，亦都教你啦，所有演示嘅模擬器械都話俾對方聽係假觀眾聽係假嘅。好啦，實際如果對方佢真係去攻埋嚟嘅時候，去向下攻，咁我會點做咧？嗱，我上次都話俾佢哋聽嘅。教佢哋一個情況就話，如果喺一個危險嘅地方，真係有人去挑釁你啦，簡單講，咁你應該用啲咩架式咧？咁後邊啲後生仔，你哋會用啲咩架式啊？而家有人嚟挑釁你打交喎，你會點啊？走，跑啊！喂，唔走得㗎啦，真係喂，逼過埋牆，你會唔會喂整個泰拳又好，乜拳又好嗰啲啊？會唔會整個架式下人先？唔會啊！咁你會點啊？跳咯！咁你哋真係好有品啊！多謝你哋先啊！呢個世界仲有啲咁有品嘅後生仔啊！我啲學生就唔係啊！喂，唔係啊，師傅，型啲啊！點樣型啲啊？
佢覺得佢咁樣好型，咁咪算啦，係咪？但係咧，我話俾你聽，如果我係被攻擊者嘅時候咧，我嘅價值只係企喺度，真係企喺度，我唔會有任何嘅 pose 去擺。點解咧？如果啱啱頭先大概9個字之前，我講過一個一字嘅攻擊法啊，咁其實我而家已經做咗一字嘅攻擊法。好啦，我嘅 ready 位置就係咁樣，我嘅手嘅高可能係咁樣，啊我唔會話真係懶係老練咁擺喺後邊啊，冇咁嘅，擺喺前邊。點解咧？我要做嘅嘢要快。好啦，對方攻埋嚟，真係俾佢攻咩？首先我要一樣嘢，我哋嘅目的唔係要控制呢啲位置，唔係要控制呢啲位置，我哋嘅目的係要控制呢啲位置，將呢個危險，將佢同我嘅危險點嚟到遠啲啦。其次咧，我就會用呢啲咁嘅預備嘅防禦招勢咧，就係攻埋嚟保護咗自己之後咧。嗱唔係冇，即係唔係做戲，其實我真係冇用力。對方攻埋嚟一發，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呢一下係嘅原理係乜嘢咧？正係我頭先所講。如果我攻擊大家嘅後腦位置，不論係叉頸，見到聲都變埋㗎啦，斬頸或者刺頸，個道理一樣。不過我頭先咧係用咗托開個下巴，攝住佢嘅力。但記住，個原理係一下過，唔好翻手。點解唔好翻手咧？如果你翻手將佢攬咗埋嚟俾自己再壓低咧，你就俾咗時間佢攬翻你一齊。我所謂唔翻手嘅意思咧，就係話清脆利落。先預備擋咗佢把刀開，跟住上馬一下，夠㗎啦，夠㗎啦。咁咧就將對方打低咗之後，我會走，真係頭先咁講啦，真係走嚇，起碼俾咗個阻擋佢嘅反應會延遲，咁已經夠啦。好啦，第二個方法，你想點樣攻擊我？對方斬埋嚟。嗱，斬埋嚟啦！我會真係用翻啲我哋門派耕田嘅方式，從地而起螺旋方式啦。坐低，先係坐低，避開咗佢少少嘅嘢，跟住呢個位置先係我哋攻擊點。頭先我咪講過坐地下而上嘅螺旋嘅，咁所以咧。今次我哋係完全唔需要用佢身體嘅任何一個部分，只係需要利用佢攻擊我呢隻手嘅所有位置。第一個位置攻擊我坐低避開，後住先啦。第二個位置唔好由上而下打呢位啊，你會將佢擺低之後，佢會做呢啲嘢㗎。所以咧，我哋要幫佢升高啲，壓低佢之後幫佢升高啲。佢個粗魯啲啦，交底啦，將佢升高，或者升高壓低嘅時候留意翻我嘅手踭，一樣可以打佢。咁咧其實咧，呢啲咁嘅方法係我哋門派裏邊最基本嘅，成日講低樁馬，一馬步一落回旋。力從地起，升上去。頭先嘅模式就係咁啦，沉低，力從地起，升上去。咁咧，當然啦，呢度控制點，只要係令到佢把刀唔可以斬到你就 OK 啦。所以咧，我會將佢有少少推開，再升高佢。咁咧，其實我已經做咗個另外一個模式嘅扭龍筋。咁咧，佢唔會痛唔會傷，不過佢可以反制翻我，有冇問題先？好啦，時間差唔多，但我都會做埋最後一個嘅。你會點樣攻擊我啊？有。呢
下，呢下你唔好做啦，小肥人係人都識㗎啦。手，或者你用埋最低嗰下，搞掂啦！我哋其實一直都冇講過話唔用腳，但係咧我哋嘅腳咧亦都係好奇怪嘅。我哋一個特色咧就係腳刀，所謂腳刀咧係用腳踭打落去，壓咗我哋目的點，跟住用成個腳嘅打底擦佢落去。咁呢個就係我哋腳刀。咁但係咧頭先佢升埋嚟擋，就已經搞掂㗎啦。咁我其實呢下目的就將對方同自己距離拉開，做咗一下打橫嘅反關節。呢下係好傷嘅，咁所以咧用嘅時候大家要留意翻啦。好啦，今日預備講嘅嘢差唔多，大家有冇特別問題？夠晒 very good。多謝咁多位先嚇。咁咧另外咧就賣下廣告啦。我唔係同呢本雜誌賣廣告啊。咁啱啱我俾呢本雜誌咧升咗做總監。咁其實呢本雜誌都係關我事啦。但係咧呢本係啱啱上個月呢本雜誌成立55週年嘅特刊。呢本咧見到個樣係我嚟嘅，個個都話係咪30年前啊？唔係前年嘅咋，23年嘅咋嚇。咁咧就我帶嘅應該今日嘅人應該夠㗎啦。咁歡迎你幫我派翻俾啲嘉賓啦。如果可以嘅就攞晒兩本去睇下，其實兩本咧都有我哋嘅門派介紹嘅嚇。咁講到呢度準時交場，係咪9點半啊？去到？係啊，好準時啊你。好好啦，時間都差唔多，好多謝歐師傅為我哋主講今次嘅武術演唱會。中國香港武術聯會為咗表示多謝，我哋特別有將感謝狀送翻俾佢。而家有請我哋中國香港武術聯會副會長車先生幫我哋致送感謝狀，有請車生。好，望一望呢度先，唔該。1、2，好，嚟多張。1、2，好，唔該。可以有請大家嚟一張大合照啊！可以全部人都一齊出嚟。出埋。OK，一齊出埋去影張相。係其他嘉賓或者一齊出嚟影張相。大家都可以一齊出嚟。一齊啦，小寶。係啊，唔好客氣。哦，影張相先識到你哋㗎，快啲。哦。收嚟晒。好，望一望先，唔好遮到，係啦，好，1、2，好，嚟多張，1、2，好，唔該晒，唔該。犀利喎你真係嚇，咁都頂多期咁都。係咯，係，大家我